今次新歌嘅班底亦都係一個比較新鮮嘅班底。首先作曲嘅有張繼聰先生，然後填詞嘅有阿詹，編曲嘅都有我哋熟悉嘅阿 Nick。呢一個監製就係我最愛嘅音樂監製 Randy Chou。當初我哋其實聽咗好多首 demo 啦，然後我諗都聽咗10幾首，我全部都係唔知邊個寫嘅，我一聽咧已經成個人好有力量，好喜歡，所以我去到真係好想用呢一首歌，決定咗 firm 啦，呢首歌先知係張繼聰先生填詞，之後就oh my god。咁至於填詞點解揾阿詹咧，係其實我有留意佢嘅作品好耐㗎啦，係一個好大嘅緣分啦。最後收翻嚟嘅歌詞都好感動。今次呢一個 MV 點解會揀喺日本拍攝？如果大家睇過男女自然觀察學會啦，咁嗰陣時就衍生咗一個新嘅節目叫做馬友旅遊部啦。我呢一個節目對我嘅意義好大，因為其實佢係我入行第一個節目啦。我哋全部人都係喺入面一齊成長，一齊學咗好多嘢。我覺得大團圓結局，即係講煙花可以追呢一樣嘢咧，其實都係我曾經喺男女自然觀察學會講過嘅一番説話。其實我希望呢個節目好似煙花咁喺最好嘅時候完結，但係當去到完結嘅時候咧，我又會好掛住，我又會好想翻返去以前咁。其實我覺得某程度上呢一個節目係代表住我嘅青春啊，咁所以當初就一聽到首歌，其實我好快我都話，不如我真係好想去翻我哋以前拍節目去過嘅地方啊，好想再去感受多次。咁所以個古仔就係我去伊豆朝聖，去翻馬友旅遊部去過嘅地方，但係喺嗰陣時又遇翻以前嘅自己，入面都有好多呢一個節目嘅彩蛋。拍攝有冇難忘嘢或者趣事，其實係十分之多㗎。我坐下車啦，我哋喺小室山拍完啦，上車嘅時候，我同導演講話，其實呢一首歌係講遺憾㗎嘛，咁我哋去唔到大室山都係一個遺憾，其實都係一件好事啊。因為我係咁建議就話，其實咧，我哋不如試下去大室山睇下舐唔舐到一個佢唔開嘅 shot 咯。因為咧，我去唔到大室山，去小室山呢一個遺憾咧，都好啱呢一首歌啊。然後希神佢哋咧又一口答應喎，佢哋真係好好啦。然後我哋就真係轉咗呢個路程去咗大室山底，然後又真係有幾塊優葉嘅牌，仲要寫埋個日子，我哋就覺得哇！你對於我嚟講呢件係一件十分之幸運，我覺得成件事好呼應到呢一首歌，超開心。